到底證書啊、文憑啊嗰啲或者獎項啊係咪重要呢？我又唔敢講話完全唔重要，因為呢啲都係某一啲嘅證明咗個同學仔佢個水平現在去到邊度。但係當大家都差唔多水平嘅時候，你有嘅嘢我都有嘅喎，咁學校點揀人呢？其實學校又唔係只係睇證書或者睇下你有幾多獎狀咁樣嘅，好睇嘅咧就係學生到底有幾咁專注做自己喜歡做嘅事。有啲事情佢又未必真係好喜歡㗎，但係當學校要佢做嘅時候，佢能夠發掘到自己嘅興趣，然後能夠好俾心機盡力去做好佢。呢一個都係一般學校都會想收嘅學生，就係對於嗰件事情嘅專注度。第二樣嘢咧就係佢嘅社交能力啦，能唔能夠同人合作啦。咁所以有好多學校喺面試嘅時候咧，都會有一個部分就係要佢喺小組裏面，咁學校可能都會俾條題目叫佢哋討論啦，或者係俾一啲 task 佢哋，叫佢哋去完成咁樣，睇下佢哋互相之間嗰個協調性啊。有啲同學佢天生係一個領袖，但係如果佢有領導才能之餘，但係講嘢咧可能好串啊、好惡啊咁樣，咁就算佢本身好有組織能力，學校都唔會中意。咁有啲人又好溫柔啦，人哋講咩佢都話好啦，咁學校又未必好中意。佢哋會好想喺一個團隊裏面咧係所謂嘅 team play 啊。咁你知而家呢個世代咧都係好重視人與人之間嗰個嘅合作啊，或者相處啊咁樣，咁所以呢一個咧都係其中一樣嘢啦。咁另外咧就係喺情緒上啦，好識得去調節自己嘅。咁呢一個部分咧又唔係講緊小朋友好識得去忍耐啊、扮鎮定啊咁樣，而係佢真係喺遇到壓力嘅時候咧，佢會有辦法去紓解自己啦，揾能夠幫到佢嘅人去傾訴啦咁樣。情緒嗰個調節嘅能力咧，都係學校會好重視嘅。另外咧就係家庭都好緊要啦。你喺面試嘅時候咧，其實學校就睇到嗰個家庭係點樣湊大嗰個細路仔。可以咁講，去任何面試班咧都係訓練唔到嘅。BB 出世開始，咁你個屋企嘅氛圍啦，爸爸媽媽點樣講說話啦，喺小朋友有唔同嘅狀況嘅時候，家長有咩反應啦，俾個咩回應佢啦，其實都係塑造咗一個細路仔咧，佢係一個點樣嘅人。咁所以有啲嘅細路仔咧，佢真係好有好奇心，佢樣嘢都肯去試，肯去表達。咁好多時都會想像到就係一啲比較開明嘅屋企啦，或者係能夠俾到足夠嘅安全感嗰個細路仔，咁佢先至會夠膽去嘗試，或者佢唔怕犯錯，因為佢知道錯咧都係一個學習嚟嘅。咁但係你倒翻轉講，如果有呢個小朋友喺個小組嘅活動裏面，或者個別面試嘅時候，佢樣樣都唔敢做嘅，唔肯定啱佢就唔做噶啦。咁你可以想像到某個程度上，唔係話所有嘢都怪晒屋企，但係有個可能性就係喺屋企裏面都有一種嘅狀況，就係可能佢稍為有少少差池，屋企人就會話佢啊。咁屋企人當然覺得我為你好啦，我提點你啦。咁但係可能喺個細路仔嘅接收上面就係我點做都錯，唔做咪唔錯咯。咁所以去到面試嘅時候，佢遇到一啲佢覺得有挑戰或者難少少嘅嘢呢，其實佢就唔識反應。其實係咪真係唔識呢？其實未必係，佢唔敢試。咁所以有啲學校都唔係話期望學生一定係要識嗰樣嘢，而係你有個咩嘢嘅態度去面對。而呢一啲呢，同屋企嘅教育係好有關係。咁仲有呢，我估就係內在動力啦。佢係唔需要靠個外力嚟到去俾心機讀書。咁外力係包括咩呢？就係包括一切嘅威逼利誘。咁利誘嘅意思就係我會俾獎勵佢啦，我會俾鼓勵佢啦，俾佢喺個學習嘅過程裏面開心啦咁樣。呢啲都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一啲動機性嘅東西。咁我哋作為大人，無論係家長、老師，係應該做嘅。但如果學生只係受呢啲影響，即係如果呢啲嘢都消失，佢就唔讀唔做嘅話呢，你會發覺個學生好難會去到一個高水平。咁要有一個高水平呢，就係佢自己本身有一個動機，佢對自己有要求，或者有啲嘅父母，或者有啲嘅學校，或者有呢啲嘅老師啦。頭先我哋話威逼利誘啊嘛，咁用威逼嘅方法、激將法啦、恐嚇佢啦、鬧佢啦、罰佢啦。咁有啲因為恐懼呢，咁其實佢都會做得好嘅。咁但係同樣地啦，如果呢啲都消失嘅時候，個細路仔就會唔識得努力啦。我諗任何類型嘅學校都會好想收一啲細路仔，佢自己本身好有一個內在動機去學好。咁呢一點我覺得係好重要啦。另外呢，就係到底個學生有幾大嘅可塑性？可能我喺面試嗰少少時間睇唔到好多，因為始終面試嘅時間好短。可塑性嘅意思即係話，想像到呢個細路仔經過我呢間學校嘅栽培之後，佢可以變成點嘅樣？呢個細路仔嘅特質呢，同間學校嘅特質好配合。咁如果老師係感覺到呢一樣嘢呢，咁佢又唔一定要個細路仔現在已經去到某一個嘅水平。到底證書啊、文憑啊嗰啲或者獎項啊係咪重要呢？我又唔敢講話完全唔重要，因為呢啲都係某一啲嘅證明咗個同學仔佢個水平現在去到邊度。但係當大家都差唔多水平嘅時候，你有嘅嘢我都有嘅喎，咁學校點揀人呢？咁但係最主要就係能夠喺面試裏面俾學校睇得到你係一個有潛質可以同學校嘅文化配合，咁我諗學校就會好想收佢啦。